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appa Channel，我係 Matthew，我係 Jenny，喂 M 仔啊，咁我哋今日有個新成員啦。我叫星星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齊嚟今日開呢個東京餐種啊，係應該冇讀錯啦。冇讀錯，有好多人讀個字咧，即係個餐字讀咗做食字嘅，因為全部都錯晒。定字係餐啊。咁啊，今次呢個都係新箱啦，就係 Union Arena，咁就係啱啱先發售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直接開箱啦，嗱吹。好，咁我哋陣就 set 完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開你嘅第一盒㗎啦噃。OK，Let's go。咁啊，問少少嘢先啦，大家有冇睇過呢套動漫嘅？惡索沒有的。沒有的。星星有冇睇？星星有冇睇過咧？幾集？其實我應該係算 speed run 過第一季咯，第一季但係真係記憶係好模糊，好模糊嘅。因為我自己睇咧，就我係跳住嚟睇，但係我都有睇晒成套嘅。咦？我又你又有，先啦我又有。第一包就我2包啊！ 1、2、3，哇！好靚啊，好白啊！係兩星，嚇？兩星，最後啦！兩星座冇配勢，係咪可以完嘅啦？呢條片即係今次係完全唔使壓彈弓。係啊，完全唔使壓大弓，大家可以輕鬆開嘅啦噃。係嗱，已經仲有一個座冇配勢。我都係第一包。等一陣先，大家太快啦！咁啊，第一包，大家第一包都係睇咗嚟先啦，亞門江太郎嘅 Rare。哦，咁我 out 清嚟嘅呢個陳麗啦，跟住就到 Jenny 啦。Jenny 啊，哇，太快啦喎！哇，呢個其實真係可以 speed run 嘅喎，其實。OK，係紅色嘅有馬貴醬。哦，咁啊，最後到我啦，係啦，哇，咁紫色喎。OK，我哋睇下。 OK，哇，係女主喎。哇，其實係有啲型。好，其實即係第一盒嚟講，第一盒嚟講大家都可以已經係 speed run。好快過。開第二盒。OK，可以叫做慢少少 speed 啦。 run 啦。基本上你見到條邊係有啲唔同，黑色一撇嘅咁樣。黑色嘅。冇錯，做打工仔。呢度就係兩個唔同版本嘅金木魚。誒，開到呢個 rare 啦，靈屋 show 俾鏡頭睇睇啦。靈屋係配呢個最強之人有馬貴獎去玩嘅。誒，白色喎呢個。嚇！喂，好啊！睇睇呢個啦。係咪要粉紅色邊先？係咪粉紅色邊？呢個就係傳說中嘅 AP 慢慢逐張開，唔急嘅有啲。但係都可以快少少嘅。 OK。其實都 OK 啊，個指令唔係啊，個係清晰㗎。緊張嗰個 five 咧 hold 得太耐會攰嘅。直接嚟啦！哇，哦。都係白色邊，但係就係怪怪地嘅。呢 AP 零幾啊？呢個係03啊， 03。你 OK。幫我 cut 套先。其實係幾靚嘅，即係見到兩個白毛長頭髮 MK 仔 MK 仔。嘅自拍，其實係有少少忘了愛嗰個感覺。講真，要側邊有啲花花。真係其實有少少忘了愛，似啲長輩圖啊。唔係其實似忘了愛，愛。長輩圖有味道。可以 MK 唔長輩圖嘅。可以擺低喺右下角咯，或者話俾我哋聽似唔似嗰張，MK 即係忘了愛嗰個版本。喂，好快喎！你頭兩盒已經1星啊2星同 AP 都出晒咗。點搞啊？點解啊？咁啊都唔緊要嘅，其實有機會係可以3星啊！ 3星啊。我有。你有。咩啊？好耐。 show 啦，耐。 OK，哇不知任事嘅。哇！不知任事他的嘅。樣子阿盧星啊，不是我的喜歡。係成套半餐種隊入邊唯一一個死嘅人。哦。 OK。不過呢套今次黃色啲 rare 咧，零舍舍有個 RC 值嘅。RC 值個解釋咧就係你係咪一隻餐種？佢嗰個 RC 值好似話500樓下嘅咧就係一般人正常人，500以上咧就係半人半餐種，1000以上就係餐種。咁而座木即或者金木研咧，佢嗰個數值咧係2000幾嘅，冇記錯。咁所以佢係黐咗線，咁呢個就窄界啦。就窄界啦。哇！哇！誒就係就係呢個見到個 C 值啊，呢個2753。我哋其實就係已經鋪排好晒。鋪排好晒。誒我都未開到啊，開到未？
喎。咁啊，趁呢段時間，星星係咪都未出未啊？佢已經出咗，就係呢個 MK 妹。哦，男仔嚟嘅。 Holy 西我其實應該係話唔知係咩性別，因為佢係細個就俾人閹咗，割咗下邊嘅，但係唔知係割得定係我覺得就我認為我覺得咧，覺得就應該係割咗一啲好重要嘅部位嘅，即 OK。係覺得呢樣嘢。要有先有一個噶嘛。呢個咧呢個係未割嘅金木研，呢個 R 星割咗係咪零啊？割咗係零屋。呢個就係俾人虐待完之後個樣。好瘦啊！第三下，誒，我有 rare，係結束啦。哈 OK， 紅色嘅零屋，哦幾靚佢係呢個咧，佢側閃邊全部都係佢啲刀仔嚟嘅，唔知有冇諗？初期嘅零屋啊，就係仲係細路仔時嘅。有冇話想中啲咩 rare？雖然開咗一半先咁樣問咧，有啲奇怪，但係就突然間想我會想見到多啲金木研啦， MK 仔。始終都係啦。MK 加一個，每10個旺角人就有2-3個係金木研嘅粉絲係啦。或者髮型都係有參照過咁樣。神經即係點解會咁迷戀啲銀色頭髮？都係當年嗰啲動漫好多男主角都係白色啊、銀色頭髮。好，嗰啲講。哇！哇！呢個就係冇出壁虎啊，但係有出壁虎條靚，呢個就係佢條靚啦。但係咧氣氛真係不多，我都唔太記得佢叫咩名。其實都係金色頭髮，MK 老味係啊，即係 MK 界都係2-3哥嗰啲嘅啦。呢套嘢其實懷疑個個都係，即係除咗呢個亞門光太郎係真係比較似一個係一個男之外正直啊！係其他嗰啲頭髮都係長長地啦，同埋啲妹豬都係中意將劈音就一定係遮咗半隻眼啦。係啊，旺角男仔佢係紋身師傅嚟嘅。係嗱，見到啦，已經係好大陣旺角嘅味道啊！唔需要擔心啊，懷疑隔離係揀人。喂，唔使驚啊，你已經 show 咗啦，來吧，都走咗光啦。哇！好靚喎呢張咩嚟㗎？米林才子哇！嘅 SR 星啊，終於係終於 SR 係星。 SR 星啦！咁呢個 RC 值係850啦，原來佢仲低過啱個窄界喎。但我記得佢係人造嘅半人半餐種入邊最勁嗰個嚟，因為佢個能力係勁啲，但係佢個數呢值冇咁高。個係人造人。半人半餐種啦，講因為純粹佢講有啲人，即係啲人打唔過啲餐種，就決定將原本殺咗嘅嗰啲餐種咧，攞佢哋嗰個基因出嚟，咁就入落啲人度，咁就令到佢哋用到餐種嘅能力咁樣。有少少人造人感覺，人造人就科蒙官少冇睇嚇，真係冇。鋼之煉金術師喎。哦，有睇。誒 OK，重複喎。點解我會唔好意思出兩個咧？零屋。好最啦後一下。 ，last 啦。SR 星都淨係出咗1張，希望多啲。OK。 SR 星係得4張，所以就難。 4張。唔係喎，但係你小暗你 SR 星得1張，你開咗2張啦。呢啲零嘅。我哋請翻我哋出翻黃隊條片啦。呢張 good 唔 good 咧？喂，又係黃色喎，仲月頭。呢個 RC 值係655啊。我嚟啦。 OK， 4方。歐星啊都係。啊，又係 RC。嗱嚟啦，呢個係哇，佢細佬細佬，咩星啊女主嘅細佬。 OK，咩星啊？咩星啊 R，其實係 R 兵團嚟嘅呢？Team R 即係啊。我哋呢箱仲有咩 rare 未出啊？個。我咯，我未出咯，即係最多係1張 SR 星或者係2張。哦最多2張。 UC 星都未出噶嘛，我而家係淨係出咗 U 星1張女主啫嘛，但我哋開晒啦。有少少尷尬，都唔知係好嬲定好笑。18張 R 星，咁其實係好正常，係嘅。匯率嚟講。來啦，來啦！我哋試下拉喺下面開始拉上去。OK，已經揭曉咗啦。係咩咧？呢單係 R 星。都 show 唔到，不過係 R 嚟嘅。哇！哇！哇！個妹妹嗱，呢啲都係其中啲 MK 妹豬必定嘅。見到都係 MK 髮色，佢都係好似10歲左右嘅啫係啊喎，就已經咁 MK 啦，講真。係其實年輕化呢個階段。都開晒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個東京餐種嘅呢個 UA 咧就全部開晒啦。咁我哋就都 show 啲 rare 俾大家睇先啦。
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喺完結之前都非常之多謝 Card Cave 去提供場地俾我哋拍攝之餘咧，都借出佢哋嘅一箱俾我哋去拍片嘅。咁就再次多謝 Card Cave。呢間金主爸爸，因為金主爸爸。金主爸爸。好，咁今集就真係完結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同 share 呢條片出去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，拜拜。